即係當到個仔係要用粗口去逼自己個老豆去供一份5萬蚊嘅保險單，仲後注埋佢老豆嘅嗰啲養老金，即係定期啦。咁甚至乎仲話個老豆叫佢正正經經揾份嘢做，佢都仲要大支嘢咁講話，佢冇學歷，就係初中都未畢業，咁樣就要逼自己個老豆去供養佢，咁仲係好似個債主追債仔嗰種口吻去要挾自己個老豆。咁其實呢條友其實都真係枉稱為人咯。仲有佢細佬同埋佢弟婦就係因為想阻止佢老豆即係繼續無條件咁供養佢哋自己個仔一家5口，咁先至導致到呢個大仔佢惱羞成怒，先至喺個靈堂面前就先至咁樣當眾去羞辱佢個弟婦。咁其實我覺得呢，而家真相開始就越變越明啦。即係我覺得呢條友呢，我喺度諗緊呢，到底有冇人會喺街上面見到會真係打佢一鑊咯？即係唔排除有咁嘅可能性啊！真係，唉，我都唔知點講好。